呢個啊先係沙爹火鍋嘅中級食法，哇！呢個沙爹和牛拌麵，喂，又係時候打邊爐啦喂！香港而家嘅天氣啊，最適合打邊爐噶啦。本身咧我諗住食方榮記嘅，跟住咧我大陸嘅 friend 同我講呢間嘢同方榮記差唔多咋，而且啊佢性價比特別高添啊！試下先，4位啊，唔該，係啊。這位好朋友來咯，各位靚女幫我落單，你哋而家係咪有呢個雙人餐啊？咁我哋4個人可唔可以用㗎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仲可以叫啲我哋店嘅特色嘅嘢。誒，你哋嘅湯底唔係喺廚房入邊炒熟？我哋喺現場炒嘅。我第一次見喎，呢個真係好多料喎個湯底。沙爹鍋底咧係香港火鍋經典，精選乾鮑、蝦乾、瑤柱、大地魚乾等海味，融合咗南洋香料、堅果、手工炒製。食呢個正宗港式沙爹火鍋咧，呢3樣嘢係必點嘅：魚皮啦、豬皮啦，同埋呢個魚片頭啊。水滾啦，試下個炸魚皮先。嗱，呢個唔使煮好耐啊，攞一爐食得噶啦。哇，唔錯喎，呢個湯底好香喎，個魚皮都好脆啊，嗦嗦聲。哇，你睇呢個豬皮，嗦晒啲湯汁。這邊上下極品肥牛606，哇！呢個雪花肥牛啊，肉厚即溶，仲有啲牛奶味添。有冇睇到啊？呢個新鮮即切牛肉幾靚？喂，呢個新鮮牛肉啊，配咗呢個沙爹鍋咧，真係冇得輸啊！我哋上個菜，呢個係我哋澳洲 M9 和牛。哇！你睇到未啊？呢個頂級嘅和牛，原來喺深圳都可以食到喎。嗱，叫咗你哋過嚟同我深圳食嘢㗎啦，你一唔食呢個澳洲嘅 M9 和牛啊，呢度都幾抵食喎，先200幾蚊啫喎。仲有呢個雪花豬頸肉啊，呢個我中意啊。佢呢個豬頸肉啊，好夠腍滑。頭先個靚女同我講啊，呢個新鮮獅頭鵝腸嚟㗎，唔係咩普通草鵝啊。的確同啲普通鵝腸唔同。呢個雨山生蠔啊，佢即開嘅喎，你睇幾新鮮。過嚟睇下呢個生蠔，冇縮水到喎，勁大隻。哇，好鮮嫩啊！香港人都知啦，食沙爹火鍋點少得出前一丁啊！呢個啊先係沙爹火鍋嘅中級食法。哇！呢個沙爹和牛拌麵，哇！呢一啖，好滿足啊！佢呢度啊仲送埋生果俾你啊！我真係好甜喎呢個。打卡係咪送個哈根達？食完生果啊，仲有哈根達雪糕送喎，該埋單啦！今日呢餐啊，4個人人均都係100零蚊啫喎。關注阿優啊，帶你玩轉大灣區啊！